喂，Cyrus。喂，成哥，啊，熟手咗好多喎。多謝啲同事平時提點啦。入咗嚟1年幾多啲，而家對個系統了解得多咗。不過越做得耐咧，就越發現呢個系統咧原來唔係咁簡單嘅喎，做落都幾有挑戰性㗎。好，繼續努力啦，仲有大把嘢你學啊！做我哋雷達機械師咧，要面對好多唔同種類嘅儀器同埋設備㗎。有咩唔明，多啲問其他同事，大家有傾有講，好似一家人咁嘅咋。咁啊係喎，初初嚟考雷達機械師呢個職位嘅時候咧，都知道我哋要負責發展、裝置同維護電子器材。入咗嚟先知道原來真係唔簡單㗎喎。同其他同事傾開，知道佢哋要負責好多唔同種類氣象儀器嘅日常維護工作。除咗雷達之外咧，仲有衛星接收啦、機場嘅氣象儀器啦、自動氣象站同埋輻射監測儀器等等。而且每個工作都唔少，體力都好緊要㗎。唔止體力㗎，我哋仲要做開發工作，要動腦筋、努力同埋創意都唔少得㗎。每一組甚至每一個人都有啲唔同嘅工作，務求令到所有嘅氣象儀器無時無刻，就算打風落雨都好啦，都可以提供到穩定同埋可靠嘅數據翻去天文台總部同埋機場氣象所，幫助預報員咧掌握到最新同埋最準確嘅數據咧去做天氣預測，評估天氣帶嚟嘅影響，同埋適時咁發出所需要嘅警告，保障市民嘅生命財產安全。呢個咧就係我哋雷達機械師嘅使命啦。係咪就係因為呢個原因，所以我哋要24小時隨時候召？打風嘅時候咧，就要翻天文台同埋雷達站睇住啲儀器咧？冇錯啊，因為天氣情況越壞咧，我哋嘅儀器就越唔可以壞嘅。明白晒，我又學到嘢啦。咁我翻去做嘢先。好，唔該晒。如果你對氣象有關嘅儀器有興趣，又想接受努力同埋體力嘅挑戰，歡迎加入天文台雷達機械師行列，成為我哋大家庭嘅一份子。